你又潮吹啦，開始咗㗎啦。哇！屌唔估惑嘅你，係啊，你又潮吹啦。哦耶！我哋冇得潮吹啦。之前話我哋去打工啦，跟住就話會慢啲更新啦，點知又冇慢喎，係咪估我哋唔到咧？俾你估到嘅話，我仲係食散。唔係，其實唔係慢咗一日啦咩？慢咗啲係啊咯，慢咗一日即係可能咯大家嘅意料係慢好撚多嘅，可能一個星期更新一次咁樣。哦，都話咗唔瞓覺都錄噶啦，幾撚有你心。係啦。主要係要你估唔到啫，即係呢期講完之後，我哋又開始一個星期唔更新。係啊，唔見都話你咗。估我唔到㗎啦。連跟2集跟住，係啊，俾你估到我就係食散。你嚇死你哋！佢呢個舊文嚟嘅，而家講呢個其實19年㗎啦，所以佢究竟真唔真我都未查得翻啊！就係呢個 Natalie Portman 啊，就係演咗呢個黑天鵝嗰個嘛。係啦，冇錯，因為黑天鵝攞咗奧斯卡最佳女主嘅，即係嗰個 Leon 裏面個妹妹。個細路女啦，係咯，原來而家已經44嘅咯喎，嚇原來咁大年紀嘅喎，嚇！哦，不過係嘅，黑天鵝嗰陣時我睇過都好細個啫。即係呢個 Leon 係1994年嘅，係啊，好似係。係啦，冇錯，所以佢40幾歲好正常。係咯，係咯，係咯，跟住佢又演咗女雷神㗎嘛，冇錯，係咯，係啊。但係佢嗰陣時講話自己唔點解咁少拍戲，因為唔接爛片啊嘛。跟住佢拍完雷神之後，我就你喺度講咩啊？真係啊，真係傻，你喺度講咩啊？其實係錢唔到位啫，係嘛？跟住以前覺得佢幾靚噶嘛，所以其實對係啊佢形即係個人嘅形象 O K 嘅咁樣，但係佢睇咗呢個新聞就覺得佢有啲柒柒地咯。佢係呢個女權主義者嚟嘅，係啊，跟住又係呢個動物保護同埋環保主義人士。哇，跌巴符係啦，咁咧，咁佢仲話聲稱自己係呢個全素食嘅主義者嚟嘅添。咁咧，咁佢就喺19年嗰陣咧，就發表咗個言論，就係呼籲大家唔好再食雞蛋同埋再飲牛奶啦，即係或者同佢哋有關嘅嘢啦。佢話因為呢兩樣嘢都係剝削咗呢個雌性身體嘅產物，咁就係對女性同埋對動物嘅不公。哦，係啊，冇雞生蛋啊嘛，冇牛產乳啊嘛。哦，咁咪應該繼續咯。我就覺得佢好撚獨特咯。即係呢個啲觀點啊，你係跌咗咁多包袱唔出奇嘅。係啦，就結合晒上面呢啲嘢，就講咗呢句咁嘅閪嘢咯。哦，但係其實咧，我睇過嗰啲報道咧，都話其實人其實唔應該飲牛奶嘅，都話係點啊？咁啊要飲人奶係咪？係啦，佢會令到你身體嘅炎症會增多。即係同埋好多亞洲人其實係乳糖不耐受噶嘛，係啦，即係呢兩個原因其實可能對你身體未必有佢講到咁好，即係補鈣可能係真嘅，但係補鈣嘅同時佢都有佢對你身體唔好嘅地方。所以我哋係要諗辦法飲多啲人奶。你哋發現咗呢個重點。係啊。咁你補鈣可以有其他好多途徑補，你曬下太陽都補到噶嘛，係咪？你飲人奶唔得咩？飲人奶應該唔可以補鈣吧？咁可以補咩啊？我都快樂啊！係咯，應該唔會啩？唔知啊，唔知啊，你喜好咯，係咯，你喜好咯，試過好快樂嘅，你喜好咯。跟住咧。冇啊！咁其實佢就係所謂嘅政治正確閪嚟嘅，即係佢係跟住即係而家社會裏面有啲咩政治正確嘅嘢，佢就講嗰啲嘢嘅咁樣咯。其實柒嘅，即係幾多人屌佢嘅。咁其實你雞蛋同牛奶係最廉價咁樣可以獲得營養嘅方法嚟㗎嘛。咁你其實呢個大家啲窮人食乜柒？係啊，咁佢咪就其實就係站喺一個最即係個衣食無憂嘅地步去同你講一樣嘅。我琴日喺睇到一個，因為前段時間喺度講得好犀利呢個女性刑具啊。哦咩啊？佢哋係將嗰個即係婦科檢查嗰個夾叫鴨嘴鉗啊嘛。佢哋將嗰個已經形容為係女性刑具啊。嚇！
跟住我琴日睇咗一篇醫生嘅科普啦，咁當然啦，我都冇做過好專業嘅資料搜查啦。跟住佢嗰個係一個女性醫生嘅科普嚟嘅，跟住佢喺度講緊呢個女性刑具啊，即係呢啲所謂嘅群體啦，話呢個鴨嘴鉗係男性設計嘅，跟住完全冇考慮過女性嘅即係感受啊乜嘢，就應該如果一日唔取消呢個或者唔優化呢個咧，咁我哋就要拒絕做婦科檢查，咁樣講嘅。去到咁極端咩？係啦。唔係嗱，首先咧，其實即係我無知啦嚇，因為我第一次見到呢個鉗嘅時候，我都覺得好離譜嘅。其實係點樣？即係我因為我未試過啦，咁我又唔係女性啦，咁就肯定唔知呢個感覺係點，因為睇起身好恐怖，我覺得的確係幾恐怖嘅。呢個係啦，跟住就係話即係無論中醫西醫啦，都係佢嗰個我簡單講下啦，佢嗰個女醫師嘅科普啦，佢就話望聞問切啦，咁你望一定要望到，你先知道嗰個陰道入邊嘅黏液有冇炎症，有冇乜嘢噶嘛。咁佢當然要拆開啦，跟住以前嗰啲會見到好多係不鏽鋼噶嘛，佢已經將呢個改進到變成塑膠，跟住仲有透明嘅，係啦，跟住呢個大概價錢係1蚊左右一個，即係以前嗰啲可能仲要消毒啊，或者係乜嘢啊，跟住好多摩擦啊，係啦，跟住而家呢啲係一次性嘅，佢話都已經發展成咁啦，你哋仲要喺度講呢啲嘢，好多人喺度鬧呢件事嘅時候，肯定有講其他嘢啦，跟住話嗰啲咩窺探鏡啊，即係之類啊，好細嗰啲管啊嗰啲嘢，跟住但係嗰啲嘢嘅成本要去到5到6千蚊，咁你叫一啲偏遠嘅地區或者一啲落後國家啲地方嘅女性，咁佢哋連睇婦科病嘅權利都冇埋啦，就等於佢就係咁嘅意思咯。佢話呢啲已經係比較日常，就好似頭先講呢個雞蛋問題咁樣。佢就都係女嘅講先得咯，你男嘅講咩都冇撚用嘅，我覺得。其實還好吧，呢個嘢，即係我覺得。唔係，即係佢話佢自己作為女性，佢話痛係一定會嘅，跟住或者係即係有不適一定會嘅，但係你係睇病老細。係咯，你睇病點會舒服嘅咧？我想問。係啦。你睇咩係舒服嘅咧？喉嚨痛咯，可能叫你擘大個口，都唔舒服。都唔舒服，我咪對支以前細個咪對支咪撩啊咁樣喺度閪咁噶嘛。係啊，所以你冇辦法嘅，其實呢啲嘢你肯定有嘢俾你屌到嘅。即係佢要屌嘅話，你點都屌到。係咯。同埋呢啲人其實都係生活喺真係一個好衣食無憂嘅地方，佢冇諗過一啲窮嘅人啊，或者生活係即係連食啊住啊都有煩惱嘅人係會點樣樣咯？呢啲就係好典型嘅。買雞蛋冇得食喎！我閪死幾柒多人啊！就而家美國啊，真係冇雞蛋食。咪就係咯，我實死幾多人啊！咁樣黐人線。好似你啲地方啲菜種唔出嚟咁，嗰啲點啊？講完啦係咪？你係啊，講完。我就覺得呢個觀點好新奇嘅就係，即係佢結合咗呢個女性同埋動物，佢哋關注女性嘅。佢呢個都已經係啦。即係佢將鴨嘴鉗形容為女性刑具，呢個係真係都係 over 咗嘅。係咯，我覺得係。好勁啊！上綱上線。咁你男性檢查嘅時候都會做到好多傷到你自尊嘅事㗎。係嘅。咪咯，咁大家都係撩開你嚟睇嘅。係咯，咪咯。咁你睇痔瘡嗰陣時都係咁俾人撩㗎係嘛，大佬？即係睇病呢樣嘢，你都仲要去。唔係，所以即係其他嘢咧，其他嘢可能每個人有每個人觀點啦，但係醫學上面嘅嘢就唔好講咁多嘢咯。係啊，我覺得。即係研究咗咁耐，好嘅唔用咩？即係搞撚你咩？係咯。好啦，想聽音頻嘅朋友咧，可以喺網易雲 Spotify 同埋 Apple 小宇宙嘅播客搜超吹 TV 就可以搜到我哋嘅節目嚟聽啦。好啊，想打開嚟睇嘅朋友可以喺 B 或者 Y 站搜超吹 TV 都可以打開我哋節目嚟睇嘅。正啊！如果想投稿嘅朋友咧，可以喺小鹹書 IG 或者係郵箱傻閪小編就可以投稿啦。勁啊！仲有成日話個 group 過期喎。我唔知，但係都有人入到嚟。係啊，一直有人話個 group 過期，又話真係過期，又一直有人入到嚟，我又唔知點解啦。可唔可以更新嘅其實？係啊，我而家全部換咗啦。咁啊可能真係過咗期啦。咁啊喺呢一期開始就試下我哋呢個新嘅地址入唔入到啦。咁係啦。咁我哋今日都係阿瓜阿媽啦個師兄咧。係啊，好嘢！就仲打緊工嘅，不過咧就好快噶啦，好快可以買到星卡噶啦，大家等等啦。所以咧就好快會直播噶啦，雖然唔知幾時都，但係因為你估我唔到啊嘛，講咗幾時都唔一定係嗰日嘅，就好快可以直播噶啦，大家等等啦，就快買到噶啦。好，跟住關於呢個打工呢件事，等陣讀評論先再講啦嚇。我哋而家就先讀下評論先，好耐冇讀啦，我哋先從呢個柒人柒事開始啊。好。
七人測試開始咧，咁啊又講翻呢個情況先啦。咁你而家呢隻狗仔咧就基本上冇乜問題噶啦，淨係食得、瞓得、屌得添啦。係啊，周圍屌啊佢而家，貓又屌，狗又屌，人又屌，乜都屌。所以佢真係可以做呢個節目嘅呢個吉祥物啊！佢啊真係可以一年127次嘅，鼓出127次嘅，好似365都係。係啊，咁佢嗰啲情況咧，就大家想知道就繼續留意呢個小鹹書啦，就叫傻閪小編多啲發啦。誒呢一期有冇讀過投稿啊？唔記得咗。有投稿先講呢件事嘅。係我見啲評論全部都冇乜講。係因為後邊太轟動啦，可能。係啊，係啦，好啦，咁黑柴啦，首先嚟黑柴嘅呢條評論我都幾中意嘅。阿黑柴話佢討厭狗。討厭到親戚朋友屋企養狗，佢就唔會去佢屋企呢個程度。即使佢去嘅時候係鎖埋入廁所或者陽台，佢都唔會去嘅。如果阿黑就係話，如果佢係嗰隻撲街，佢一係就換女，一係又掉隻狗出街，一係今晚狗肉煲，你打佢做乜鳩啫？一條生命俾你掌握喺手中，你一係你又好好照顧佢，一係你又俾佢一個痛快，搞到人哋半身不死咁，好撚型咩？係啊！我上次都係咁講嘅，都話你一係你殺撚咗佢，你一掉鳩咗佢落樓，你打佢做乜柒啫？係啊，啱啊，係咯，即係再唔中意都有人性噶嘛。咁再嚟呢個朋友啦，我冇讀過你個名啊，因為你個名好長啊 ，Sandy Sandra 佢叫。跟住都係老朋友嚟嘅，佢話佢呢個今期標題係窄路微塵嘅金句喎，係啊。好多人睇過咁點解？係咯，我哋呢個號入邊嘅人咧都係粵語群體啊嘛，即係袁麗琳嗰出嘢啊。哦，你諗咁耐？係啊，我諗緊呢出戲好似聽過，但係同埋張繼聰同埋袁麗琳嗰出。同埋我諗唔起。跟住佢就話真係諗唔明點解有啲閪人咁樣傷害動物啦！一開始一齊養嗰陣，一條鮮活嘅生命交喺呢兩個人手上。落得呢一個決心養隻寵物就好好地照顧，真係唔想養。嚴咗訂嘅話就送走佢，冇必要傷害隻無辜動物。係啊，佢話個閪人係想用啲咁嘅方法去懲罰個女仔，定係想通過啲咁嘅方法去做啲乜嘢？只可以講呢個閪人真係垃圾。唔知啊，我想點啊我都。我嗰期我都冇屌啲乜嘢，自己嬲到唔想屌嘢，靠交俾大家屌啦已經。係咯，係啦。咁啊，蔡柴菌就話叫你前度快啲走啦，真係心理扭曲、變態、黐撚線咁講。唔關我事啊！呢啲嘢報應嚟啊，可能。哇！咁啊，報撚咗落隻狗度。係咧。阿芝仔仔佢話 INFP 唔聽得呢啲嘢，一邊聽一邊喊。可唔可以？可以唔中意，可以送佢俾人，但係點解要虐待咧？好冇人性嘅。佢話我以前喺廣州都有做貓貓義工，定期捐錢。佢希望等有一日穩定咗，可以再做貓貓 foster 嘅。佢嘅 IP 喺加拿大。哦，係啊，好啊，哇！即係有愛心嘅人士真係多啊！我都話我哋之前話我哋有錢之後，肯定要做個醫院或者救助站嘅。係肯定啦。係啊，睇下要幾有錢啫，就係。係啊。唔係，如果唔係你唔夠有錢，你又救唔到佢噶嘛。其實你咪害撚咗佢。係啊。好啦，跟住仲有呢個朋友話啦，唔知點樣形容呢個對寵物使用暴力呢件事啊？我食呢樣食嗰樣，我冇任何心理負擔，我肯定就唔係嗰啲乜嘢特別尊重生命嘅閪人。但係我覺得寵物嘅定義唔單止係動物，可能更加多嘅係一種人嘅附屬品。傷害寵物，我更加多理解係作為一種權力嘅宣示，或者係一個憤怒嘅轉移。換句話講，好睇唔起成年人傷害寵物，你就係唔敢面對寵物主人。當然你暴力傾向嘅話，當我冇講過。跟住至於小朋友傷害寵物，我偷偷地打佢一鑊就係啦，咁講嘅。所以有個按摩師傅就回覆佢話：今日打狗，睇怕第日就屋企人就有得好受啦咁樣。係啊，係啊。報應啊！係啦，佢都再好多殺人犯都係殺動物先嘅啫嘛。係啊，佢就繼續講啦，無論乜原因，一日到黑對寵物打殺嘅人都盡量遠離咁講嘅。係啊，呢啲好明有暴力傾向。唉。跟住仲有一個朋友勁啊！佢問小鹹書係邊個網站？紅色嗰個 Apps。有人回覆咗佢嘅。哦，好。係啦，因為呢個朋友叫做攞嚟講啊。哦。佢話一人湊10蚊，濕柒呢個虐狗條閪佬一鑊啦。哦。一人湊10蚊，咁唔使咁多嘅又。算啦，報應佢自己會受嘅啦，以後。好。詛咒佢，係啦，跟住呢個王力宏挑起戰爭呢個朋友話，今日喺度行論壇睇到一個好撲街嘅貼，雖然我冇遇過咁有情緒病嘅人，但係諗下都覺得佢爛春袋。跟住佢發咗張圖上嚟，個貼係咁嘅，個標題係感覺好下頭啊。跟住內容就係今日知道我一同學找了一個女朋友，呢個女仔之前經歷過好多唔好嘅事，跟住佢係被強姦。哇！
因為之前嘅經歷咧有重度抑鬱症嘅，之前一直喺度食藥，最近好好多啦，就覺得幾可憐嘅。但係我覺得揾對象都係揾正常人比較好，唔好揾有抑鬱症嘅。結果我同學就同我講，佢喺度揾對象之前就知道呢個女仔嘅經歷，佢專登揾呢個嘅，因為好容易拿捏。佢喺女仔最崩潰嘅時候認識佢嘅，佢對女仔好啲，呢個女仔就會覺得佢係佢世界嘅救世主之類嘅嘢。跟住呢個貼嘅貼主就話：我感覺呢番話聽起身好怪。我就話：哦，咁你對佢好啲啦，你都算係佢嘅貴人嚟嘅。呢個女仔唔係都對你幾好咩咁樣嘅？咁以後你哋兩個結婚相親相愛都算係一段佳話。結果我講完之後，我同學非常驚訝咁講。佢唔打算同呢個女仔結婚，玩夠咗就一腳踢開佢。嚇！佢喺度玩緊啲咩？好明顯啦，佢前面講就知佢係想咁。係啦，係啊，所以呢個朋友嘅評論就話睇咗個撲街嘅貼啦，就係真係撲街喎。係啊，所以話諗下都覺得佢爛春袋咯。哦，即係佢就係想做人哋嘅光咁樣。唔係就係呢啲女仔容易呃咯，意思。就係你對佢好啲，你就好似拯救咗佢咁，跟住你又玩完可以一腳踹開佢咁。究竟有咩好玩啫？呢啲人好容易喎，主要係即係冇乜挑戰性啊！即係你見到個咁慘嘅人，你輕輕對佢好啲，咁你就可以。就係啲人屎啊嘛。哦。就係垃圾啊嘛，咪咁咯。哦。呢個子健佑佢話馬騮把聲好似馬介休嘅阿容。就係嗰日睇咗視頻啊嘛。哦，係咩？其實我睇咗好耐，我冇聽到佢把聲，因為佢好似好少出聲咁。我睇嗰個，佢住喺隔離都係伴住嘅啫。係啊，跟住連續有兩個朋友講咗一件事啦。呢個本道09佢就評論咗台灣海海，跟住有另一個人就話：如果有玩小鹹書，可以了解下台灣海海惡毒保姆事件。佢話佢都喺其他平台了解到嘅，真係好氣憤，希望可以有更加多人知道呢件事。我冇睇過，我都冇啊，少。所以讀出嚟等其他人去睇下。哦，係咪即係虐待？嗰個海海好似我好似有睇。就掉落洗衣機嗰個。我好似有睇過IG 版微博有刷到一下，嗰個小朋友又好慘，唔知俾人虐待咗幾耐，跟住先死嘅，好似係。我都虐待咗好耐啊！我都係 INFP，我都唔可以睇。係咯，大概記得好似有件咁嘅事。係幾恐怖嘅嗰個。跟住呢個關你狗事呢個朋友，佢話：請問 D 字頭係邊個平台？等我出征去屌鳩佢。佢話 PS 師兄今日表現好咗，發表多咗，抵寫。你回應下，唔係一直都發表咁多。D 字頭咩？屌你！唔好出啫，唔好屌鳩人哋，由佢啦，屌傻閪嘅日都多噶啦。有佢啦。呢個耕田佬佢話 sorry，多隻狗多雙筷，真係忍唔住笑咗咁樣，咁啊好正常啊。係咯，原來包狗糧咁襟食嘅，到而家未食完嘅。係啊，係咯。所以好似貓仲食得多啲。係啊，屌閪！我又係咁覺得咯。嗰兩隻閪嘢。係啊。你諗下嗰袋咁屙得多嘅。咁撚大袋，你睇下食得幾撚快。係啊。食得多得。係啦，咁啊腿短又話啦，佢話佢食飯中意睇有趣科普歷史嘅視頻，但係佢食飯又太快喎，基本上開始2-3分鐘就食完啦，所以後邊佢就直接唔放視頻，揾個視頻需要嘅時間仲耐過佢食飯咁。哦，係啊，呢個係都要嘅。係啊，呢個等我哋再自己咁快嘅。係咯，2-3分鐘喎，啲離譜啊你。係咯，對。食慢啲啦，係啊。研究下先，再研究下先。到阿登登啊，佢就話睇咗視頻真係好心痛狗仔啦，養寵家庭唔忍心睇到呢啲消息。佢話佢屋企養咗4隻貓，前2隻係4年前買嘅，後2隻係舊年收養嘅，一隻係喺球場遇到流浪收養，一隻係流浪貓乸喺我屋企後院生咗2隻小貓，係彩妮同埋呢個骨貓，2個月大，非常瘦小，貓乸掉低咗就唔理啦，估計就冇咩奶食嘅，然後我就收咗落嚟啦。咁呢隻骨貓咧都揾咗朋友領養啦，咁彩妮我就一直收養到而家。原本收養之前打算絕育就放歸啦，而家已經唔捨得啦。2隻收落嚟嘅流浪貓都非常得屋企人歡心，係啦。前幾日仲睇到某地活埋幾百隻貓，一樣係好難受啦。屌我睇咗嘅，活埋添啊！係啊，你冇睇過新聞啊？咪屌你話係嘅啫。佢話屌佢點得咁殘忍啊！希望動物保護法快啲落實啦。但係細想勞動保護法其實都好似唔撚掂水，都唔奢望動物保護法。你都仲係牛馬做動物喎，做翻人先啦。阿登登仲發咗佢2隻貓嘅，真係好得意嘅。哇，係喎，好得意喎，真係好似旺旺財喎嗰隻。係啊，係旺旺財係我哋其中一隻貓，但係旺唔到財啊，可惜。係倒米。跟住網易雲嘅呢個之前一直話我哋發音嘅呢個朋友啦，呢個用戶179呢個朋友啦，佢話身為一個爸爸咧，同埋屋企人都有養寵物嘅人，佢聽完之後第一反應就係，假如呢個人真係有一日有咗小朋友嘅話，咁佢小朋友應該唔會點開心。
雖然唔係話佢一定會家暴，但係從佢虐狗呢個行為嚟講咧，佢似係會將好多負面嘅情緒帶俾身邊嘅人嘅。正常人都好難做到自己遇到啲唔好嘅事嘅時候，仲可以日日笑住啲屋企人啦，更何況佢呢一種易燃易爆嘅。佢真係難以想像，當佢爆發嘅時候會做啲乜嘢出嚟。同毫無分寸嘅人一齊，絕對係痛苦嘅。咁講係啊，就咁啦。呢件事屌該屌都屌完啦，係啦，有嘅啦，有嘅啦。跟住仲有呢個朋友叫做 Beat XL 啊，Beat XL 啊，佢話大佬 Beach 你哋又真係讀錯，即係我想知點讀錯咧？呢個我真係唔知喎。可能重啲，因為要 batch 咁樣。你要帶啲黑人口音。你再話多佢一次，你讀埋個名出嚟，跟住再講多一次。黐線。係啊，呢位朋友 BXL。咁滯咁媽都讀一個正確嘅發音俾你聽啊！嚟啊，你好，你好，你好。啲係咪？冇咗個氣勢啦。嗰啲要噴出嚟先啱啊！呢個我真係唔知點樣讀錯喎，你再話多次俾我哋知啊，不如你唔好淨係話錯，你話俾我哋知答案先得㗎。點啊？可唔可以錄音？有冇錄音留言嘅嗰度？小鹹書應該得㗎。哦，我哋幫你播翻出嚟啊！你記得你錄一次，你話俾我哋知錯喺邊先得㗎。屌，企喺度俾你打啦！好啦，到呢個交友 app 嘅呢一期啦，好撚搞笑呢一期啊！揦起件衫揸佢波嗰期啊！咁你呢一期阿登登就話啦，佢話好正啦，開工收工有得聽啦。佢話但係好似阿俊好喉擒咁，雖然係去到人哋屋企，但係都係第一次錫嘴就咁揸波，係咪鹹片睇多咗？加埋阿俊應該都係俾呢個食煙紋身呢種刻板印象影響咗判斷嘅，所以喉擒咗。佢話個女仔咁嘅表現應該都係姣閪嚟嘅，只不過太操之過急，精蟲上腦，第二日仲要繼續去人哋屋企。如果我係嗰個女仔，我都驚遇到變態入室強姦啦。咁嘅姣閪慢慢發展玩下曖昧咪幾好，應該仲好玩啲添咁。都啱嘅，係咯，都啱嘅，都啱咯，佢呢個。即係我覺得我有回想翻呢件事嘅，我覺得最多都只會喺件衫外面揸咯。哦，即係咁樣摸下算咯。最盡啊，同埋可能第二日先會。最錯都係撩起咗件衫。係啊，我覺得呢個撩起真係過咗啊！唉，蝕咗。唉，本身仲可以玩多陣。跟住阿關你狗事就話啦，佢話屌你呢集笑撚到我咧，我覺得今句都係師兄講嗰句，點解湊嚟湊去都係背脊？兩粒暗瘡。我哋最近打工咧，係遇到過同呢個好相似嘅事，但係我唔敢講，點解啊？唔係幾好。我明啦，係啊，啲地獄笑話嚟。係啊，好地獄嘅，因為唔聽啊。但係大家就中意聽你講呢啲閪嘢。係啊，我見到有人評論話好中意開頭啲地獄笑話啊嘛。係啊，就聽下你啲衰人講呢啲衰嘢。嗱，真係唔好屌我啊！係另一個人講嘅，即係咁。我哋最近打工啊，做緊啲嘢啊，順便透露下，本諗住直播先講嘅。咁啊，遇到一啲視障嘅人士啦，即係首先疊個 buff 先啦。我覺得我哋係正常對待佢哋，就更加唔係歧視佢咯。即係我覺得，如果你處處喺度話佢係迎住佢啊，我覺得呢啲先係真正嘅歧視咯。因為呢個視障人士咧，佢都係生活自理嘅，其實佢係靠手機，日日玩手機添，係咪好地獄？視障人士玩手機，但係佢係嗰啲會聽住聲嗰啲玩手機咯，會一直喺度撳嗰啲。跟住係阿白富興嗱，唔係我哋嘅白富興就話：佢話啊，佢睇唔到，咁其實佢點？係啦，就係首先前置條嘅呢個視障人士係有條女嘅。佢仲要換咗一條女添，即係我哋以前就同佢合作過啦，跟住以前係佢條女帶住佢出入啦，跟住後尾就見到佢喺朋友圈嗰條女喺度數臭佢啦，即係分咗手啊！佢哋喺數咩內容我唔知啦，跟住而家又換咗條女啦，即係幾溝得女下嘅，因為條女係正常人嚟嘅，跟住阿白富興就喺度話啦，唔知佢點樣揀女嘅咧，佢又睇唔到咁樣，咁如果唔啱咪死，跟住我就話屌人哋唔使睇到樣咪已經。唔使咯，係嘛？係咯，做好啦，靈魂嘅交流。係啊，白富興就話：咁如果坦克咧，咁點算啊？跟住阿師兄啦，到師兄講啊，咁佢話：咁啊，可能一齊之前摸下先咯。跟住佢就開始講翻佢點知摸下摸下又係背脊係嘛？摸嚟摸去都係背脊。啊！你個背脊咁好摸，又係喎，坦克前後都有肉嘅喎。嚇！你唔係呢個意思咩？即係揸到後面嗰塊拜拜肉係咪？屌你個閪！你都唔知揸到佢邊度啊？唔敢，我唔敢笑咁大聲嘅，關於呢樣嘢。收翻，唔好笑。仲有呢個朋友啦，佢話個人意見同阿瓜一樣嘅，唔係話地域歧視啊，
不過投稿入邊嘅女仔玩法就好 typical 嘅廣州妹啦，見識得多就明㗎啦，唔係話100%都屬於呢一類，但係咁多 buff， 即係交友 app 啊、夜場啊、細波啊嘅加持之下，兄弟有經驗喎，真係概率就非常之高啦。的確係嘅。嗱，我嘅意見我已經講咗啦。呢個夜場 app 交友 app 加夜場呢兩個啫，佢仲要加埋細波。一聽我就知道佢呢個類型的確我都係好似呢個朋友咁講啦，唔係話100%屬於呢一類啊。冇波又厭尖。嗱，呢個師兄講嘅啫，唔關我事嘅。唔係好形象啊，真係。喂，其實我身邊識嗰啲冇波嘅女仔都真係幾厭。係啊，扭扭零零咯，咪就係都係嗰個。死啦！你咁樣總結落嚟又真係。所以就係一定要揾個大波嘅。係啦，唔係因為自己中意大波，係啦，心地善良啲。係啊，冇錯冇錯。係喎，呢個係一個公式嚟㗎。我喺度諗緊我身邊細波嘅 friend。你仲要係啊，脾氣差特別差噶嘛，即係唔係特別波細脾氣大。師兄嗰句就係波細脾氣大咯，即係就扭擰啲咯，即係就扭擰啲咯，個人係。係啊，都係波細脾氣大都好啱嘅，所以。你有成日咁樣屌人係啱嘅，呢條女一發爛渣，波細脾氣大。係啊。係喎，大波呢個真係易氹啲喎。係啊係啊，你諗你嗰個大波嗰個 friend 就唔會咁啦，係嘛？係喎。我大過邊個 friend？你如果可以勞役人哋嗰個啊，200-300蚊就可以。唔係你攞晒大波 friend 出嚟，我哋睇下邊個。屌你啦！200-300蚊勞役佢嗰個嚇邊個嚟㗎？有㗎啦，快攞200-300出嚟先。好想知啊！你個 friend 嚟嘅，你好想知屌你。好啊，跟住呢個自撚師話呢一期阿瓜真係演繹得好 Q 搞笑，尤其係揦起件衫揸佢個波。係啊！佢話師兄同馬騮喺入邊笑到甩肺，佢喺屏幕前邊笑到腹肌都出埋嚟。唔係一個好正常嘅詞咩？係，但係因為主要係佢前大家都睇到你喺度揸咁啊！佢講到好似佢自己揸咁。我哋可以開始錄嗰啲情上面啊，嗰啲黃色小說。跟住呢個朋友就話啦，呢個熟手同工啊，佢叫佢話傻啦，我遇過一模一樣嘅女仔啦，人哋係對波好細，對佢嚟講，佢好在意自己對波細，唔中意人哋摸，跟住你摸咗，所以佢先唔開心。你哋明唔明啊？發咗個狗頭嘅，佢發咗個狗頭嘅，跟住佢仲有繼續補充嘅，佢仲有繼續補充嘅，因為呢件事我想講啊，等陣先。佢話同埋條女其實係想玩刺激，唔想付出咁多，見到阿俊咁正人君子 feel 咧，又喺自己控制範圍內，唔容易出事，先決心帶佢翻屋企飲酒嘴嘴嘅啫。其實係條女唔想屌閪，唔想付出咁多，淨係想玩下刺激。佢咁樣講。嗱，我本來唔記得呢個故事嘅，我上一期應該講呢個故事嘅，但係佢咁樣講咧，勾起咗我一個回憶。因為我都有個朋友都曾經發生過呢件事。以前細個出去飲酒啦，都係嗰啲啦，飲酒跟住飲完酒啊翻去啦，即係都係嗰啲嘢啦。因為嗰晚飲到好撚醉噶啦，咁啊條女咧。就係頭先呢個朋友講嗰啲廣州妹啦，疊滿晒 buff 啦。咁雖然就唔係交友 app 識咯，因為我哋嗰個年代細個年代冇交友 app 噶嘛，就去酒吧。其實都唔係喺個場度識嘅，係朋友嘅朋友嚟嘅，即係一班人朋友嘅朋友嚟嘅。咁都係嗰啲啊有女啊嚟啊嗰啲咯。因為去到本來嗰班女其實話走噶啦，跟住我去到之後又唔肯走啦。即係其中一個啦，其中一個唔肯走啊，又喺度玩嗰啲閪遊戲咯，咩撕紙巾啊之類嗰啲閪嘢咯。跟住叫我去嗰個人話：屌呢條女掟鼻糖，我錫硬佢啦！咁樣同我講啊。跟住同我一齊去呢個屌變咗我嘅。係啊，你好早之前已經變咗。係啊。有佢咧，我個朋友啦。唔係同阿俊啦，咁阿俊叫我去嘅。我話嗱，我而家演繹阿俊啊嚇，大家唔好誤會啊，我演繹阿俊。咁我就阿俊叫我去呢個局嘅，咁我同阿俊啦。咁頭先掟我堂嗰個阿眉啦，同阿珍啦。咁阿珍啊掟阿俊堂嘅。咁就我同阿俊同阿眉同阿珍4個人就去咗呢個廣州以前我哋嗰個年代好興去嘅一個公寓啦。我唔講邊度啦。
北京路嘅係。屌你！唔講邊度啦，你就開始講啦。我冇開名啊。唔係你講北京路都得，但係就係嗰度咯。你一講咁樣你就知啦，係咪啊？就去咗嗰度啦。咁大家你孖佬去過啦，你去玩過，你要知道嗰度係佢係冇房門噶嘛。你雖然有2張床，有2個地方，但係冇房門噶嘛。咁大家就去咗嗰度啦。咁㗎？係啊，咁就係呢4個人一齊去咗喎。跟住就多少有啲尷尬啦。咁淫賤嘅呢個派對。開銀趴唔係我。係啊。分開房嘅喎，分開房嘅喎，屌你！但係雖然冇房門嘅，嗰度咪就係有玻璃嘅，咁咪都會。係咯。其實你係睇唔到，但係聽到嘅，即係咁嘅意思啦。跟住就我啦，我演繹嗰個我啦，我演繹呢個專家。咁就大家飲到好撚醉噶啦，其實醉到閪咁噶啦。跟住嗰個阿俊同埋阿珍有冇屌閪就唔知啦，即係都唔知啦已經。但係我同呢個阿眉咧就已經翻雲覆雨啦，即係已經醉到冇話好似嗰個阿俊咁揦起件衫揸佢個波噶啦。即係除咗掹嗰條褲就做入去啦咁。唔係未懟。咁係啊嘛，佢話咁未懟點樣翻雲覆雨啊？係咯。佢話冇撩呢件衫啊，我話已經翻雲覆雨到掹開就係咯。你哋唔好咁衝動住。未翻嘅，冇揦起件衫揸佢波，都已經冇揦起件衫揸佢多波，就直接懟落條褲下邊捽啦。OK，係啊，係咁嘅意思。跟住就一直懟入條褲啦，咁啊真空啦，反正喺度冇上下啦，下邊同個嘴咁樣一齊喺度翻雲覆雨啦。跟住捽咗好耐，咪整咗好耐啊！點知一伸就捽咗做 DJ 嘅，捽咗好耐啊！跟住嗱，我都因為太記憶太模糊啦，可能都10幾年前噶啦，記憶太模糊。我因為呢個評論諗翻起呢件事啊，咁你下邊喺度捽啦，咁啊證明你唔會講，做咩啫？屌你！唔得，你用呢個形容詞，好笑，啫聲。啊捽點咪啫聲，係啊，結聲。係啦，繼續啦，跟住當隻手攞翻出嚟向上伸嘅時候，伸入件衫嘅時候，一手揈開佢隻手喎。哦，即係揈開咗個男仔嘅手。係啊。即係佢就係唔想佢揸波。因為可能太細啊，真係。因為可能真係，因為湊嚟湊去都係背脊咁咯，可能。即係有夾硬揸嘅，跟住都唔係好中意咯。屌你個係，好似有啲鹹濕啲夾硬揦起件衫呢個動作啦，跟住都抗拒啊，或者係扭扭擰擰啊。但係你落翻去捽嘅時候，佢又唔反抗。所以我咁奇怪嘅。我就諗翻呢件事，就覺得呢個朋友話人哋都係對波好細，對佢嚟講好在意，唔中人哋揸佢波，就覺得好有道理啦。應該係真嘅。我就諗翻呢件事，我就覺得真係好有道理啦。可能就真係細得滯，即係而且呢個 buff 疊滿咗啊嘛，就係呢啲好 typical 嘅呢個廣州。係咯。唔係，其實係咪即係冇波硬揸到冇？我又冇咁屌，又唔係。你冇波點硬揸咧？你就係夾佢又係夾。夾到夾佢啫，黐線，唔係即係都唔好理嘴鉗，都唔好理人哋係點啦。都唔好理人哋係點樣揸啦。我係真係唔係嗰啲好出力噶嘛，佢都一直反抗，即係夾硬嚟，佢都一直唔中意啊，扭扭。所以我覺得遇到細波係唔應該叫揸咯，係真係摸。我都已經係摸噶啦，都淨係摸得到嘅啫。唔係，主要係師兄有塊。師兄有個細波，你點樣揸我波？我冇揸你，我摸啊你。唔係，你呢個有問題啊！因為呢個熟手同工呢個朋友咧，佢都係話啲自己對波細，佢話唔中意人哋摸啊，人哋都冇話唔中意人哋揸，人哋都已經講咗唔中意人哋摸，唔係連摸都唔中意。佢呢個形容詞用得啱。係啊，人哋都已經係話摸啦，好嚴謹嘅人哋。係啊，細波係冇得揸嘅。所以我就覺得佢呢個係好合理嘅。佢呢個即係所以再延伸翻到呢個交友 app 呢個阿進度，我覺得嗰個女嘅可能都係咁，就係因為除咗呢個，即係我人生中太少細波啦，即係呢個我已經唔記得啦，10幾年前，唔係呢個評論我都
唔會記翻起啦。跟住仲有另外我就因為呢件事我記翻起，仲有另一次有個事件都係嘅，即係佢又冇咁抗拒，但係喺兩個人即係發生過好多次關係之中咧，佢都唔係好中意摸佢，即係掂佢嘅波。係啦，冇錯，就係咁嘅。因為可能師兄遇到嗰啲唔會咁啦，我唔知。唔知講咩？點解你咁啊？即係師兄好彩咯。你換句話嚟講，即係波細都俾佢揸。係咯。係啊，唔係師傅，我冇揸過我嘅啫。你傷感啊你！都係陪你哋笑啫。係好啊，講完你 DJ 嘅經歷啦。係啊，唔記得咗呢件事，我真係做 DJ 係啊，完全唔記得晒。聽佢講佢捽咗好耐啊，唔知點解。嗱，再講下後續啦。第二日走啦嘛，咁朝早咁就乜都第二朝啦。咁多數一落到去都係我同阿俊行，跟阿珍同阿薇行噶啦，即係大家都朋友 friend 嚟啊嘛。咁唔知點解都係呢啲感覺都係我兩個男行前面，兩個女行後邊噶嘛。跟住阿俊就同我講，佢話你做乜扯到人哋條褲都爛鳩晒？跟住佢係着嗰啲短褲啦，但係好闊個口嗰啲啊，嗰啲應該叫咩褲啊？即係個褲腳好闊嘅，但係短褲嚟嘅，但係佢又唔係裙嚟嘅。吓，裙褲？唔係，個褲腳好闊咯。個褲腳好闊落嘅，但係短褲嚟嘅嗰種。運動褲？唔係，我唔知點。牛仔嚟㗎，我唔識啊，唔係牛仔嚟嘅。布面嘅嗰啲短褲咯，短褲係啊，就係普通短褲咯。咁佢中間咪即係因為個褲浪好闊啊嘛，咁中間咪會好窄嘅，即係嗰個叫咩位啊？褲浪位。褲浪位好窄嘅，跟住佢條褲係等於左邊個褲浪已經可能扯，反正成條褲個褲浪跌咗落嚟嘅啦。我唔知呢個場景大家明唔明？你捽碟啲技術係點㗎？你捽喺爛嘅條褲啊！唔係好先第一個反應問你捽碟嘅技術係點嘅？點捽嘅？好醉啊！可能當晚連條褲都冇除嘅，因為嚇褲都冇除啊！係啊，哇！就直接扯開，所以會扯到咁咯。哦，我明啦，咁你明啦，明嗰個，終於明咗啦，點解會未爛？因為佢如果褲腳好窄，咁逼切啊！直接咁啲 DJ 都好快噶嘛，你要跟啱個 beat 先得。好 high 喎！你播嗰啲歌啫，你捽嗰啲歌。啊嗱，屌你媽閪，真係唔撚記得咗呢件事啊！咁啊，順便再講下啦。以前講過一個好有一餐唔好嘅一餐咧，就出自呢個阿俊把口嘅。因為同行嘅呢個阿珍咧，嗰個阿珍係組局嘅，呢個阿珍好撚醜嘅。咁阿俊咧係唔醜嘅，環境又好啦，又唔醜嘅。因為當然佢唔中意呢個阿薇啦。如果唔係，我就唔會咁閪衰嘅。咁因為佢叫我去噶嘛，跟住大陸嗰晚佢係同阿呢個阿珍一齊噶嘛。跟住我就話：哇！辛苦你啊！即係我咁樣講啦。佢話：屌好啊，一餐唔好一餐啦，就喺佢把口聽到嘅呢件事。哦，犀利啊，犀利！係咯，能人所不能嘅啫。係咯。我哋繼續啦。到蝦哥話：佢話男人使鬼練咩？後生就食啫喱，過咗45就食藍色三角形咪得咯。又唔係個個都好似師兄咁127咁頻密。藍色三角形係咩啊？唔係艾可曼係咪？哦，佢一定係藍色三角形㗎。係啊，好似都係啊。係咯。蝦哥嘅重點係又唔係個個都好似師兄咁127。哦，讚緊你喎！屌，唔知講咩喎？你又唔知大家加油啊！點解今日咁好笑嘅？跟住呢個 Home Car Chain 啊，佢話條女係咪試鳩佢啊？如果佢嗰晚乜都冇做，甚至錫都唔錫之後，係咪會得米咧？我又唔覺得係咯。我都覺得唔一定啊。即係總結咗咁多，我想講翻呢件事，我覺得好大概率，一係佢係臭閪啦，第二就係理論都係好似我哋節目講咁啦，佢係嗰幾種嘢啦，即係有 A、B、C、D 君啊咁樣，跟住就係咁啦。第二種我而家係覺得呢個佢波細呢個好有嫌疑，即係波細唔將人哋揸佢呢個都好有道理，因為我諗翻起係真係自己身邊係發生過呢啲咁嘅事例啊嘛。
雖然個主人公唔係我啦好，好啦，即係所以其實佢咪講翻呢件事先啊，佢唔揸波直接捽佢碟就可以嘅。即係我你應該，我唔知啊，應該都唔得嘅，應該都唔得嘅，捽佢碟應該唔得嘅，捽佢碟，而家唔係個個 DJ 都唔好手勢。你可唔可以加啲 DJ 嘅聲出嚟？捽點嘅啫，用翻我哋片頭都得嘅。係啦，仲有呢個朋友佢話阿眉正臭閪嚟嘅，跟住加咗個狗頭，跟住佢就話肯定好多兵。即係我自己聽翻呢一期咧，我都覺得好係好笑嘅呢一期，我自己聽翻嘅啫。跟住我就覺得佢唔一定係有兵，但係佢就肯定係有好多個後備喺度揀緊。即係我覺得佢呢個條件唔至於話好多兵，因為即係如果你佢係真係如專業收兵嗰啲咧，唔會咁容易俾人上屋企嘅。其實咁啊係，呢個係一個重點嚟嘅。佢即係你如果係候選嗰啲，其實就唔算兵啦，即係佢喺度揀人哋啫嘛。只不過有好多個俾佢揀緊，而唔係有好多人去獻殷勤呢啲咁嘅嘢。我覺得都係有區別嘅。跟住呢個孤舟自劍啊，佢就話佢話撩高件衫係咪俾個女嘅覺得你喺度嘲諷緊佢細波咧咁樣？即係如果佢咁在意嘅話，其實會有可能，都似係嘅。即係呢個女仔啊，咁在意自己細嘅話，應該係幾唔開心。細嘅即係會在意自己細嘅咩？咁佢好似啱啱呢個咁咯。咁啊係唔俾人揸，應該都係在意。係啊，佢夾人哋個波搞到人哋。我冇夾佢個波啊！屌你！好呢個黃色紅挑起戰爭啊！佢就話屌你老味，笑到我。佢話一落車，一個跑翻屋企，一個追住跑，咩畫面嚟㗎？係啊，呢個真係好笑。係啊，呢個我都好笑。係啊。佢呢個字撚之後話，佢話講個同呢一期唔太相關嘅事啊。佢話突然諗到嘅，又懶得揾翻嗰期嘅嚟評論啦。佢話入正題，佢話之前阿瓜咪好疑惑，點解呢個無眉無論粵定普都唔係發 F 音？但係會讀成呢個苦味。今期阿瓜讀評論嗰陣又講到呢個詞，突然間叮一聲諗到，好可能係因為呢個無呢個字係好偏，比較少用，所以最初見到嗰陣咧就唔識點樣讀。又因為呢個似撫摸嘅苦字，所以本住呢個差唔多嘅字、差唔多嘅讀音呢個原則就發咗呢個 F 音啦。純粹呢個靈機一觸，唔知啱唔啱咁講嘅。係咯。咁你記得係無眉咪得咯，以後唔需要考究佢啊。最緊要記得啫。我應該都會唔記得噶啦。好少用到嘅，因為又主要係少用到啫。因為你咁樣同人講話，我覺得佢好無味啊！啲咩味啊？咁樣人哋會問翻你講緊咩啊嘛？係咯，苦味啊咁樣，係咪？係都要講錯先得。係啊，要同佢解釋翻。係咯，呢個問題啊，真係。跟住樂哥佢話佢都中意帶啲女去篤波，篤嘅時候可以傾偈，又唔使太專注去篤。如果佢唔識篤，又可以手把手教佢。身體接觸嘅時候又可以試探到佢反唔反感咁講。好啊。跟住不立回覆佢話篤完到你篤係咪？佢都即係同佢講篤完波篤你咯喎。好。係啦，跟住呢個菅田佬佢話學英文就係攞嚟用噶嘛，咁樣講啦。等陣先讀佢，要講埋呢個讀埋阿俊先。佢話咁我就叫阿俊啦，佢又出翻嚟啦。佢話哈哈，我都知道方丈咁功德無量，又點會咁小氣呢？好開心可以讀到評論。方丈俾啲心機，用力啲夾出進步，夾出精彩，勤力啲更新，爭取下次屌埋另外兩位 peace。你又打英文，你係焗鳩我係咪？佢專登打個 piece 嚟焗鳩我啊！你點話我哋兩個啊？小心啲啊！係啦，跟住菅田佬又話啦，學英文係攞嚟用噶嘛。跟住自撚師咧就話啦，佢話其實英文唔係好好 ，but 講嘢會夾雜住英文咧，係廣州80後好 normal 啊。畢竟係睇住 TVB 送飯養大噶嘛。我覺得係啊，香港電視嘅影響係最大嘅，因為係咯。你哋講晒得啦，唔使我講。係啊，跟住呢個朱佩 PP 啊，佢都話其實就係身材問題喎，即係呢件事，即係好多人都係咁覺得喎。咁可能真係有可能喎。係咯，即係我喺度諗點樣反翻轉，話一個男仔好在意啲乜嘢，跟住會唔想俾人掂咧？即係如果既然女仔係波細嘅話，咁點？屎眼。唔係乜屎眼，唔中意俾人掂屎眼。你唔係攞嚟用噶嘛？真係你個鏈咯，
嚇，真係㗎！有男仔會唔中意俾人哋掂粒黏嘅？邊個男仔會中意俾人掂粒黏啊？傷心乳頭啊，係啊，傷心乳頭綜合症啊嘛。真係㗎？你唔知？我唔知啊。我近排都見到人喺度科普，咁大家都知嘅添。嚇！即係男仔係唔中意人哋掂佢粒黏嘅。嗯，安靜咗啲。好啦，我哋繼續讀評論。即係你講話，我好中意有人講唔出口。你話唔係唔中意咁咪得咯？即係唔會話好反感嘅。係啊，爽皮雞又話啦，馬騮成個大笑姑婆咁，聽到佢笑就會忍唔住跟住笑。係好多人都咁講嘅。係啊。啲姑婆成日都講啲好無聊嘅笑話嘅時候，啲可笑咧，隔離啲人都唔係笑我講嘅笑話。係啦，佢話阿瓜俾同事 check 嗰一 part，佢明明記得係呢一期，點知瞓醒之後點樣都揾唔翻呢個內容。我幾時俾同事 check 啊？哦，嗰個女啊，嚇，嗰個女啊，呃鳩你啊，呃鳩我。係啊，好耐啦嗰期喺前面嘅啦。佢做乜喺呢一期度評論嘅咁？可能忽然間諗起啊嘛，佢話。哦，但係揾唔翻屋企啊嘛，呃鳩你嗰期好好笑嘅，又真係笑靜個音嘅。咁啊 Jackie 又話啦，佢話睇到個標題都心痛，尤其係我中意動手嘅人，動手能力強嘅人，佢就係嗰啲所謂嘅。OK，佢都係即係俾射唔俾揸，佢覺得心痛。哦，係啦，到呢個阿 Jane 希啦，佢就話投郵稿唔係郵箱投稿點解冇回音嘅？有頭像。跟住另外一個朋友佢話我都投咗一樣冇回音，好正常啦。跟住佢又話叫小編出嚟隻抽，跟住佢問呢個大佬投咗咩啊？佢話佢投咗鬼同你傾偈，跟住佢哋兩個喺度。我傾偈啊嘛。郵箱會唔會 block？唔係郵箱係冇 block 嘅，跟住你哋郵箱嗰啲咧都已經落鳩咗噶啦，你哋放心啦。到噶啦，都話咗去打工咯，等等啊，唔使擔心啊，一定有嘅呢個。嗯，好啦，跟住到呢個網易雲呢個中遠夾，佢話點解佢咁佢好撚多啊，佢今日好似傻傻地，打工打到傻撚咗，屌你！佢話女孩子唔係中意俾人強迫住上嘅咩？拼開咗隻手，唔係就等於捽我下邊咩？呢個意思咩？佢話個女仔唔中意，係唔係？唔中意阿俊揸我細波，唔將我大窿啊咁樣講。唔知啊，有啲極端咯，我覺得你。係咯，下一題。佢話嗱高件衫形容得又真係幾生動咁樣，佢寫㗎，唔係我自己添油加醋。係啊，你講嗰個語氣啊。係啊。好啦，跟住呢個關你屁事，關我屁事呢個朋友，佢話咩話？計水電妹。跟住佢話最近認識咗一個老廣，亦都係差唔多咁樣。跟住佢括到好咗啦，好彩佢送禮我都回咗禮。佢話就係想以小博大咁樣嘅話。不即係我真係唔知點解呢啲閪人溝到女嘅。係啊，我諗唔明啊，究竟點即係中意佢啲咩咧？教下我啊，屌！係啊，即係我都想做呢個冚家鏟咁樣。哇，面皮夠厚就得㗎啦。係啦。跟住呢個 AC 邊佢就話，按我分析個女仔係之前俾人哋夾硬搞過，跟住然後有陰影，紋身食煙係為咗俾人覺得自己唔係一個弱小嘅人，俾人覺得我唔係好蝦嘅。後邊阿俊落樓仲嘴個女仔，女仔抗拒，就覺得阿俊同之前夾硬搞佢嘅衰人係同一類人嚟嘅。咁之後阿俊做埋晒呢啲咁嘅尾隨呢啲恐怖嘢，就俾人覺得又核突又變態咁啦。呢個朋友都相當之寬容嘅對女仔，係啊，係啊，都可以嘅，呢啲冇答案嘅，係咯，好為人着想。跟住又係你啦，又係呢個用戶179啦，佢就話隱約記得之前有一期話70%嘅女仔都可以超吹嘅，我已經讀超吹噶啦，因為佢都係打超吹嘅。佢話仲話要教我哋幾時開課啊，跟住佢話佢仲記得㗎，係咪想好似平時節目講到一半先自我介紹咁，等到100期先開始入超吹嘅呢個正題呢？你等下啦，係啊，俾你估到嘅話，我仲係食散，可能係聽日。我哋一個10幾年經驗嘅老 DJ 喺度，出到褲都爛。唔係，即係屌你！唔係整一期，我哋嘅封面就係嗰啲，終於係70%嘅超吹教學，跟住入邊大家點去真係 DJ 課咁樣。因為所有嘢都啱噶嘛，嗰啲蒲手啊，嗰啲捽點嗰啲嘢全部都啱噶嘛，又夠 beat 喎，跟住點入去就係 DJ 課。
唔係嗰個，仲要係嗰啲付費視頻嚟嘅，潮吹教學。哇！嬲你係要點解佢就 DJ 詐騙喎有愚人節特輯係嘛？啊係喎，過閪咗啲。過咗啦下年愚人節法啦咁。繼續啦！屌你，其實全部評論添，搞到呢個師兄唔係師兄啊，師姐好好波呢一期。先講下 Sam 哥呢個咧，佢就話梁追長真係蝕底少少都唔得咁講啊！屌，又唔可以虛報數據。跟住呢個巴拉巴拉，佢就問恥骨到底喺邊度？佢嗰個骨咯。佢叫咩啊？等我諗先。咩肚臍落5寸啊？係嘛？其實你喺摸上去就摸到啦，自己。呢個係好，我想試圖解釋俾你聽，好難解釋嘅。你側下自己，咪肚臍落5寸撳落去硬嗰嚿咪係咯？肚臍落5寸，你數啊？冇啊嘛？唔係，反正你一直往下往落邊撳到你條硬脷，係咯。到你條脷嗰度邊度硬嗰嚿就係恥骨咯。係咯，一定係靠近呢條脷㗎係嘛？你量下先啦，發翻上嚟我記得。唔係變態咩？係啦，跟住呢個非著名民間哲學家佢就話啦，佢話 sorry 啦，而家我將提供除咗充電以外嘅一切幫助咁講。仲有4個朋友讚咗佢嘅，咁啊唔係要你哋充電，我哋嗰期都講咗啦，唔係要你哋充電，我哋唔使呢啲嘢啊。另外一個朋友就喺嗰度評論話啦，咁就快啲投稿講出你嘅故事。呢個朋友又講得非常之好啦，呢啲就係真係一切幫助啊！快啲投稿啊！好啊。跟住呢個關你狗事，佢就話屌你哋，屌我哋，屌我哋啊，屌我哋，屌啦！屌！跟住佢話聽到開頭講揾錢翻嚟做節目，聽到我濕晒對眼，佢都識得停頓喎。而家啲朋友，佢話係啦，佢話加油，點都撐你哋，我都係會繼續投稿嘅。係啦，投稿就得噶啦。好，唔使講咁多嘢啊。好，穿越陰陽種子，佢就話揾多啲錢，揾完翻嚟更新。然後頭先嗰個朋友繼續喺佢下邊評論啦，佢話大家推薦多啲俾朋友聽節目啦。佢哋其實講超吹系列嘅時候，若果接得到嘅話，大家喺節目中間插一條乜嘢賣袋啊，乜嘢賣知識心情小玩具嘅廣告。跟住佢話插小廣已經係 B 站慣例啦，大把 up 都係咁樣做嘅。跟住佢話聽得呢個嘅人都應該有需求㗎啦，係咪精準投放咧？咁樣講喎。咁啊？又唔係而家我哋唔想接呢啲閪嘢住啊，唔使嘅，大家念力就得㗎，念力跟住投稿啊。另外呢個朋友佢話踢完波啱啱好可以聽，投幣充電，加油，快啲更新。跟住繼續話念力瓜絲褸發大財咁樣。好啊，就係呢個破句。呢個啱嘅。破句。係啦。跟住呢個黑奶就話耶穌嗰個地獄笑話聽唔明。耶穌個地獄笑話係邊個？揞住隻眼哦。有朋友評論即係回覆教咗佢啦。係啊，釘住咗隻手，然後隻手有個窿啊嘛，好撚地獄啊！你冇逼我講啦，屌。係。跟住呢個菜柴菌佢又話啦，出下周邊公仔呃鳩嚟，等我哋可以支持下。呃鳩嚟嘅啫，整隻嚟。係咯。我最近都喺度揾緊啲好得意嘅嘢，睇下可唔可以整到㗎。因為我覺得整 T 恤嗰啲咧就係冇啦，係啊，我哋自己都唔着啦，咪玩啦，屌，唔係即唔好搞到人哋 cheap 晒啦，主要係，所以整啲真係用得着嘅咧，如果咪點溝女啫，屌你！係啊，即係得意又用得着嗰啲嘢咧，我都喺度揾緊。揾下先啦，咁就。係啦，好多朋友話我哋為我充電，為我哋加油啦，多謝你哋啦。好啊，係啊，呢個是但求其吹都係話出去打工小心啲啊，等你哋更新。好鬼似嗰啲喺屋企等我哋嗰隻貓咁。係啊，出去打工小心啲，翻嚟記得餵我。屌你！黑柴都繼續喺度發70%啦，你已經每一期都發噶啦。因為70咧，你估我哋唔到噶啦，都話。係啦。跟住 Jackie 又話呢個 bra 帶就真係未彈過，但係試過最過分嘅就係有一次做完課間操上樓梯，有條仆街揸我隻手去摸班花個 pat pat，跟住我俾人打。哇！話邊個你乜閪嗰個係你一世好朋友啦？係啊，我成日都一隻手捉住師兄隻手，再捉住我另一隻手。咁樣去揸人哋嘅小啊！跟住仲有一個朋友啦，佢話回想起大學出去蒲啊，有一晚一台坐咗9條女，5個男嘅，之後4個男嘅女朋友殺咗上嚟，結果全部人指住我話啲女全部係我嘅。跟住有個朋友評論佢話你係狗叔啊，走啊！啲女全部係我叫嘅。好正喎！咁嗰條友嘅女朋友都揾得咁快嘅。重點係佢哋都有女朋友喎。係咯，呢個事主冇咗。哇，係喎！
九叔俱樂部嘅，整翻佢真係。慘啊佢！跟住仲有呢個阿樂哥又話啦，佢話加油瓜絲褸，永遠支持你哋。跟住佢就喺宿舍鬥射得遠嗰段，佢諗翻起網上有人為咗證明同宿友，你同宿舍同舍友係啦，同舍友呢個係純粹嘅兄弟情，兩個人睇機片互相掠，邊個射就係機閪，唔係純粹嘅兄弟咁講。好閪極端喎咁啊！咩腦洞啊？呢兩個人佢哋就係基㗎，兩個死閪都唔認自己係基，佢覺得對方唔係基，驚對方嫌棄自己，跟住喺度諗啲咁嘅理由去搞對方係嘛佢？係啊，我係識玩啊呢兩個，係咯，好有情趣啊！係咯。咁點啊？最後兩個一齊射咁點啊？攬埋一齊啜啊嘛！靈魂相應啊！屌！喂，變大屌！佢話係啦，跟住呢個朋友就話係啦，我都諗唔明幾個麻甩佬斯斯縮縮面面點樣壓得起。佢話若果係嘅話，就一齊睇鹹嘢，打嘅話都係正常少少，乜都冇啲感覺去醖釀就去射。我唔知咩意思啊！佢係咪都想試下同呢個朋友一齊互相亂下，睇下邊個射邊個就係基。我成日都覺得呢啲可以同朋友一齊打到飛機嗰啲咧，多數都係基㗎咯。梗唔得啦！我屌你，係啦，梗係唔得啦！怎麼不可以？嗰個大佬乜屌女仔閪唔使帶隊嘅，梗係唔得啦！屌你，做邋遢嘅。即係我覺得唔係基都係雙咯，應該。即係你望住個男人都射得出，應該就都係黐撚線嘅。跟住都話用戶179啊，呢個朋友佢話呢個下次哥啊，即係我哋呢個評論人頭嗰邊嘅下次哥，佢話係佢師兄喎。佢話佢喺嗰度讀咗6年啊，講起啲嘢真係勾翻起佢全部嘅回憶啊！以前有個女仔日日都係恤衫加黑色底衫仔嘅，所以我哋個個都叫佢 everyday 嘅。佢仲成日同我玩鬥打橫喐牙膠，睇下邊個快，黐撚線。鬥打橫喐牙膠，跟住佢話好玩喎，其實真係。佢話鬥快咯，所以佢就係。哦。佢話又成日互相打屎忽，佢諗翻起的確係又幼稚又好玩。我話咁都揾到同學校嘅，係咯，咁你都得嘅。咁不過下次哥都形容得好仔細嘅，其實佢學校嘅嘢。係啦，跟住肥仔俊都話眾籌啦。呢個肥仔俊以前唔係叫肥仔俊嘅喎，呢個名。我認得佢個頭像喎，係咩？係啊，佢話眾籌簡略講下大家啲嘢。佢話呢度有一個話救命仲唔更新星卡我哋買，跟住就話二維碼發出嚟眾籌一下，跟住就直接開眾籌星卡我哋嚟，跟住打咩工有冇得去幫襯，跟住係啦加油啊，跟住人人獻出一份愛，已經超出 TV 更美好。跟住又話下一期開一期收費，我哋先將星卡買咗，跟住又話充電俾你做日更，跟住。佢話咁困難開個打賞都好啊，多少支持啲，或者有啲咩渠道啊，即係都有好多呢啲咁嘅評論嘅。多謝你。唉，係咯，多謝大家。有心啦，有心。唔係，我想話，不如你想俾我哋嗰啲錢，可以捐咗佢啊。係咯，都得，係咯，即係整嗰啲微信咪有嗰啲咩日捐嗰啲咧，嗰啲唔好多錢嘅，即係你每一筆消費就係嗰啲1分錢1毫子，1分錢都好啊，其實係啊，係啊，開個日捐啦，你哋即係講咗話要俾錢我哋嗰啲，全部開日捐咯。係啊。魚正啊！唔係即係睇到大家咁多呢啲評論咧，反而我嗰一日係有啲驚嘅，因為我驚大家誤會咗我哋嘅意思。我哋當時錄呢一集咧，係因為我哋就只不過好似平時咁當大家朋友，唔去亂鳩咁樣寫稿嗰啲嘢，係因為我哋星卡真係壞撚咗，我哋真係要快撚啲出去打工，換咗新嘅星卡，快撚啲直播同大家講，跟住。又驚我哋做嘢遲咗更新，大家會屌嚟講下啫，而唔係想大家即係想駁你哋乜喺眾籌啊呢啲閪嘢嘅。係咯，所以反而見到大家即係雖然係大家好好啦，好多情緒價值啦，但係就有啲驚嘅。本來睇到呢啲評論，以為我哋鳩大家錢，係啦，係啦，所以就係多謝大家啦。所以集氣就得噶啦。所以我哋嗰期節目最後都講咗噶啦，大家只需要集氣。就好似元氣彈咁樣嘛，係啊，許願跟住我哋快啲咁就得噶啦，唔使咁多呢啲嘢噶，係啊，或者投稿係最好嘅，投稿評論跟住發晒你啲屋企群可能，發晒啲兄弟群啊嗰啲群啊俾大家聽咁就得噶啦，仲有一啲朋友咧就專登搞激嘅，可能喺我哋嘅 TG group 入邊嘅。跟住有其中一個朋友佢話一諗到瓜絲褸咁勤力出去搬磚咧養我哋就真係個心揦住啦。跟住另外一個朋友就話星卡幾多錢直接講就得啦，唔好搞到咁閪慘咁樣嘅。跟住呢個讀名啊，呢個要呢個1111啊，呢個用戶名佢話或者整翻個水逆籌啦，籌翻個星卡出人10幾蚊咁，真係柒頭啊你哋咁嘅嘢。
即係點啊？我哋影張星卡爛咗張相放上水滴籌係咪？即係獲得咗呢個咩病？救我啲星卡！重疾係啊，致命重疾。跟住樂哥都話每日起身醒咗都即刻冥想祝瓜斯佬賺大錢嘅。哇，好勁啊呢個！係啊，我係想講一下佢有個朋友啊，可能有啲人冇加 group 噶。佢有個朋友係喺個 TG 入邊佢講嘅，佢話各位群友入邊嘅兄弟大家好啊！今日最新一期節目裏邊第一個投稿嗰個食煙飲酒有紋身係我兄弟嘅投稿。佢話主持人同群友對投稿有乜嘢疑問或者建議可以喺群入邊揾我諮詢，歡迎各位兄弟熱烈討論咁樣講。佢個 friend 係咪佢自己啊？係，我就係想咁講啊！我就係想咁講。嗱，而且咧呢個朋友咧。我又想批評你嘅，跟住佢發完呢個之後，佢又發咗一篇嘢啦。佢就話馬騮師兄主持人，專登嘅我佢，係啊，專登嘅，因為我哋一期笑你主持人啊嘛。係咯，我就話咁閪耐冇聽過呢個詞典嚟。佢就話我自己，跟住佢個括號非投稿者。哦，我覺得你就係，我都覺得係。佢話有一個提問，佢話就係我覺得我兄弟揸波嘅過程中咧，俾阿眉講咗一下就劣咗。跟住所以先會有後邊阿眉趕佢走，我話覺得繼續揸嘅話應該唔會咁慘俾人趕走。我呢個睇法希望主持人俾啲意見，特別馬騮有女性視角，話俾我知答案就更加好啦。佢講咗啲咩啊咁啊？嚇咩意思啊？佢意思話繼續揸。佢話係咪因為揸波跟住揸一下俾佢拒絕咗就劣咗？跟住如果繼續揸阿眉係咪就會俾佢即係繼續揸咁樣？應該唔會吧？跟住佢話呢個睇法希望主持人俾啲意見，我唔知邊個叫主持人喎。應該唔俾你，應該唔會吧？唔係因為佢可能佢想講翻，因為個女仔中意嗰啲俾人揀嚟嘅感覺啊嘛，所以就會唔會夾硬揸佢又會嗨翻咧？但係佢第二日啲反應咁就證明唔會啦。跟住佢就係想知道馬騮有女性視角，話俾我知答案就更加好啦。跟住樂哥就回覆佢啦，佢話馬騮係動物嚟嘅，佢話成個頻道都係關係女人。係啊，呢啲所以咪叫主持人講啊。係啊，主持人咯。屌你啊，係嗱呢啲咪係啦。跟住另外一個朋友都係話馬騮係動物，連續兩條評論，話馬騮係動物，瓜先係女人咁樣。呢啲咪好朋友咯，好咗有代言人啫，都唔使我哋自己出嚟講啲咩啦，係嘛？跟住仲有呢個朋友咧，阿樂哥繼續講啦，佢話呢個問題馬騮好明顯諗唔明啊，佢份人咁直接，佢會叫你直接揸。係啊，直接揸夠啊。係啊，我都諗唔明啊，所以你睇我諗翻啲反應，我就諗唔明啦。係啊，佢話如果嗰條女係馬騮嘅話，直接就飛禽大咬咁樣講。係啊，咁主要都上到屋企啦，唔食你食邊個啊？係嘛？即係真係噶嘛，都嗌得你上屋企啦，係嘛？係啦，佢話韞住你嚟嗒你。係咯。另外一個朋友佢話按照你咁講啊，其實分兩種情況咯。第一就係好似絲瓜嬲佢哋三個嘅睇法咁，第二種咧就係條女中意強勢啲嘅，講一下就直接喝柒佢，嘈你閪啊，揸下都唔得啊咁樣。佢話所以綜合嚟睇咧，都係呢個絲瓜嬲嘅解讀合理啲，唔係好難解釋條女後邊態度咁大改變咁。係啊係啊。阿哈哥都有講嘅，佢話通常啲女咧都係中意呢個廢叉嘅，你越係跟佢節奏咧，就越難得食咁樣講。冇錯。呢個就係呢度嘅波細脾氣大嗰啲就好識用嘅，即係哈哥啊真係食唔少嘢啦，咁啊知道好多嘅。波細脾氣大呢個詞真係好好。波師兄講嘅呢個，因為佢遇得多啊嘛。好慘啊！呢啲係佢而家苦笑嚟噶，匿埋自己喊，把傷心留給自己。係啦，跟住阿哈哥繼續話啦，佢話諗到個辦法幫瓜兄趕上師兄嘅 KPI 127次，佢話買隻龜膠1比1女朋友，即係我喺群度有同你講到嘅，我呢度再屌多你一次啊，哈哥。我係拒絕一切唔環保嘅嘢嘅。哦，係嘅，幾唔環保嘅。係啊，呢個世界唔可以有咁多膠嘅，你明唔明啫？係嘅。好啊，有其他群嘅唔讀啦，大家自己加我哋嘅群入去自己睇啦。好啦，就差唔多讀完啦。係咯，係啊，因為出去打工啊，所以好多評論未讀啊。又唔想唔讀大家喎，大家啲評論咁有心。係咯，搞到冇評論嘅朋友水咗一期嘅。我哋自己認撚咗先咯。唔係本來有嘢講嘅，唔係冇嘢講嘅，但係又真係好想讀晒你啲評論先啊嘛。咁都捽咗點俾你哋聽啦。係啊，捽咗點俾你聽都好難得啦，係咪？專業 DJ。以後唔好叫師傅啊，我要叫翻 DJ。可以改翻叫 DJ 瓜。
佢從此呢個頻道就係一個人、一隻動物同埋一個 DJ。係啊，我再都唔係蔬菜。咁啊，大家切磋下捽碟咯，下次。點樣切磋？咪就係同台競技咯。一齊追一隻碟啊！神之手啊嘛，一齊追一隻碟，好邋遢，屌你啊！我都爆嘅啫。好邋遢啊！唔係呢件事啊，主要話真係太久遠啦，我真係唔記得咗呢件事，所以一直都冇講過。都話要呢啲咁樣無端端咁樣勾翻起呢啲回憶先可以知道嘅。好啊，即係唔知你好應該仲有其他捽碟嘅事嘅，唔知啊，睇下先啦。下次冇啊！呢個最精彩，捽到條褲都爛啫。係啊，係咪即係嗰個阿俊啊都係咁樣笑嘅？哦落樓嘅時候即係你光翻啊嘛，成個世界。換翻成個本來係全部黑暗噶嘛，即係成個世界光翻嘅話，哇！你做乜柒搞到人哋褲都爛鳩埋，搞到好似好閪猴擒咁，其實唔係啊，唔關事啊，即係就係冇除褲扯開就係咁咯。 OK， 你都好難解釋。係啊，係啊，我都覺得係好難解釋。好啦，So 唔該你解釋。好啦，咁啊就係咁啦，咁啊都係繼續多謝大家啦。咁我哋就未打完工嘅，但係就好快噶啦，越嚟越快，一日比一日快啦。好快我哋可以買翻張星卡，我哋就發呢個直播預告出嚟，再同大家講下我哋呢段時間忙咗啲乜鳩嘢嘅。好啊，係啦，嗰啲地獄笑話嗰啲啊，留翻直播講啦。啲節目唔係好方便留底嘅，好撚地獄啊！係啊，我都揾咗兩個其實。專登落咗地獄揾啊，行咗轉落去，黐線。即係求其捉個我哋嗰個小孩聽下。黐撚線，佢就係因為講咗嗰個笑話落嚟噶嘛，咁咪正咯，咁咪正咯，死因啊！係啊，好勁喎！佢就係講咗個笑話落嚟噶嘛，屌咁好你！勁喎！係啊，夠晒地道啊！呢個笑話，黐撚線，係啦，咁啊係啦，好啦，咁我哋就呢一期水下咯，大家有啲咩想講可以順便講下嘅，當係睇咗期直播得唔得咁？咦係喎，未有升價好快噶啦，而且咧大家講嗰啲咧，即係雖然唔係呃大家錢啦，因為其實升卡咧都唔係眾籌就可以獲得嘅嘢嚟嘅，所以其實都唔需要你哋做啲乜嘢，唔使專登做啲咩嘅，因為升卡真係好撚貴。但係我哋就快噶啦，好快一日比一日快嘅嚇。跟住咁今日咧就係點一首洗咗我哋成個幾兩個星期嘅歌啦，咁一定要點呢首歌，今日又一定要點1994嘅今日。咁我哋就係啦，中意下咁樣結束今日呢集節目啦。咁我哋盡快再更新下一期啦。好，我哋係咁啦。有冇叮啊？你其實冇啊，連叮都冇添。落咗地獄咯。係啊，地獄你問下佢嗰啲，即係呢個粵語點解咁講嗰啲。我屌，佢又會識咯喎。咁佢係以前嘅人嚟㗎嘛。拜拜。好啦，拜拜。抬頭回望去，從不會後悔與唏噓。閒言和雜語已伴我枕邊進睡。抬頭前望去，只盼傲氣永伴隨。人前如獨奏，任雨打風吹。為了誰，這一生不會做對，未畏懼，忍着淚，往事回憶起街角，冷風襯托這一幕，歲月掏空這軀殼，未覺空虛與失落，碎塊一天一天的枷鎖，這一片又一片不死，我更坦蕩，那美世態年月裏隨年遠去，獨落在暴雨這時光。誰人能明白我獨自在冰冷晝夜裏？人來越潮漸退，害怕夢醒也會粉碎。心底上暗的說不清楚，就算清楚你也不是我。So Godspeed Goodbye， 親吻我的嘴。為了誰，這一生不會錯。
知我中意佢嘅。冷風襯托這一幕，歲月掏空這軀殼，未覺空虛與失落。上街一天一天的加深，這一片又一片不死，我更坦蕩。冷氣世態年月裏隨年月去，獨樂在暴雨這時代。仍然我把心聲傾訴，吐盡那苦楚。我卻笑說不想講太多，獨自在心中解決這一切，手中更加怒火。你乜喺嗰陣嗰啲閪女咪就係又係去宵夜嗰啲閪人咯，即係去酒吧去，跟住就好似一條龍咁樣。嗰陣嗰啲行程。係啊係啊係。嗰陣去邊間我唔記得咗啦，好似就係喺嗰條路嗰度都係得嗰幾間嘅啫。好似就係咩？嗰陣嗰個年唔係喎，你嗰陣時應該都後期啲嘅啦嘛。其實得後期啊，啫，都冇其他好玩。唔知啊，我真係唔知。